大家好啊！今個星期 CVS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優惠，亦都有 Money Maker 添，即使唔使錢，快啲入嚟睇下啦！而家 Total Home Sponge 一包咧有3件，每包3個4.9，買2件就可以攞返5蚊 extra 筆啦。而家 AXE 男士嘅 Body Wash 每支5個9.9，第2支仲要半價，仲有5蚊 coupon 優惠，攞埋4蚊 extra 筆，哇，差唔多唔使錢喎，買2支啦。Crest 嘅 Mouthwash 漱口水買2支7個9.8，仲有4蚊 coupon 同埋攞返3蚊 extra 筆添。最後咧就分2次 transaction， 睇下價錢先。2支 Mouthwash 再減4蚊嘅 coupon 優惠，只係要俾3個9.8，又攞返3蚊嘅 extra 筆。2支嘅 AXE 男士嘅 Body Wash 沖涼液減埋 coupon 5蚊，再攞返4蚊 extra 筆，最後真係唔使俾錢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